就喺雪區嗰晚咧，我翻到酒店咧沖完涼洗完面啦，跟住咧隻假眼睫毛甩咗，跟住入咗眼之後勁痛勁眼，跟住我就話曉啦救命啊好痛啊咁樣，咁跟住但係佢沖緊涼啊嘛，跟住後尾我眨下眼，然之後就唔知碌咗去邊，跟住唔痛我就冇理佢啦，跟住咧佢出咗涼出嚟咧，因為我冇話俾佢聽係邊隻眼嘅，跟住佢出嚟之後咧，佢冇話問我，你頭先係咪右眼入眼睫毛啊？跟住我話係啊，你知唔知碌咗去邊啊？我唔知啊，唔知碌咗去邊，但係冇痛我冇理啊。跟住佢話係咪喺眼下面啊？我唔知啊。跟住佢話嚟睇下，跟住咧佢就咁樣整開啦，真係喺下面咯。跟住佢話佢 feel 到嚇，即係佢 feel 到係好似佢入咗眼睫毛呢度揞咁樣樣咯，好佢有啲呢個感覺。係好啲。然之後佢就喪幫我滴下藥水啊，整咗成10分鐘整唔到出嚟，跟住後尾就出咗嚟。